回到過去，我搶了表哥的新娘大結局。現實沒了支撐，常常回望像習慣，想淡未淡，念舊讓我偏袒，明明曾存在垃圾，當記起都璀璨。我恐懼除低濾鏡，望到黑白，全日都美化着你，扮作喘息空間。太重要的哪會太過易撇清，敏銳神經充斥着舊時動靜，清早放低每晚想你，便確認身處於宿命，跌入記憶發覺到處被掩飾，怎麼擺脫對你肯定，情願歸零，無需要失戀也在高興。終於又到凌晨12點啦，我又一次好失望咁樣返到嚟現代。我唞咗一啖大氣，然後好灰心咁樣同天使講，我最後都衰咗啦。不過我都好多謝你俾呢一次機會我，起碼都叫做努力爭取過啊。我依家已經死而無憾噶啦。聽朝你帶我上天堂啦，唔係，聽朝我帶你返教堂啦。弟兄，我明白你嘅感受，希望你能夠釋懷。有時命運就係咁，時也命也。好多謝你安慰我啊！不過我都好攰啦，我想返房休息下。等等，弟兄，我幫咗你，你可唔可以幫我做返一件事？嗱，我都估到冇咁着數噶啦，你唔係要我出賣靈魂嗰啲嘢啊嘛？唔使緊張，其實只係一件好簡單嘅事，就係你返去3年前幫我還返你書架上呢本琴譜俾一個人就得噶啦。天使用手指指住我書架上嘅一本琴書咁同我講，呢本書好似係陳輝陽第一次出嘅嗰本琴譜嚟嘅，你唔講我都唔記得咗係借返嚟。我記得好似係幾年前問我一個師弟 James 借嘅。冇錯，將佢還返俾你師弟 James 就得噶啦。講開又講啊，我都好耐冇揾過師弟啦。你個要求就係要我還返本琴譜俾佢咁簡單啊？冇錯啊，弟兄，我唔會講大話。咁好啦，咁我就拎住個琴譜坐喺個梳化度，合埋雙眼祈禱。再一次有陣暖風吹過，我就知道又回到過去。當我一擘大眼，我就發現自己坐咗喺演藝學院出邊嘅小公園。然後我發覺我個左手勁痛，再望一望手提電話，咦，原來係2021年4月9號嘅下晝5點鐘。我好似有啲印象，嗰日啱啱打咗針，仲要到演藝學院彩排，真係好辛苦。前一日仲發燒添。唉，早知係咁啊，叫天使揀另一日啦。不過算啦，喺演藝學院，我好快就揾到阿 James 啊。咁我順勢咪還返本琴譜俾佢咯。James 係我嘅師弟嚟嘅，我從來都冇見過一個好似佢咁有天分嘅人，無論音感、節奏感，定還是係表演方式。我諗佢都係我見過最出色嘅一個。我相信假以時日，佢一定有所成就啊。不過諗返起天使最初講嘅嘢，就係回到過去嘅時候呢，就唔可以講啲嘢改變人哋嘅命運嘅，所以我都選擇咗放棄，唔講啦。完成任務之後，再望一望個錶，仲有6個鐘頭先到凌晨12點啊，即係有排啦。唉，個手又痛，又要喺度嘔6個鐘，真係唔通連個天都唔鍾意我啊？咁我咪諗住返屋企唞下咯。點知當我搭扶手電梯落大堂嘅時候，突然間喺後邊有一把好熟悉嘅聲音喺度叫住我。Elton，你又會咁啱喺度嘅？我一擰轉身，咦 ，Anna， 點解會喺度撞到你嘅？雖然佢戴住口罩，一見到佢條馬尾，
我就知係 Anna。睇落去佢似乎好似有咗身紀喎，雖然着住條鬆身裙，但係都遮唔住佢個肚啊！我印象中今次都係第一次見佢着裙。我而家喺演藝做講師啊，你呢？我遲啲有演出啊嘛，所以今日咪嚟彩排咯。哦，原來係咁啊，係啦，有件事我想多謝你。吓？Anna 突然間同我講多謝，我真係拗爆頭喎。我諗翻起今朝教堂，佢都好似講緊同一樣嘢，都話係要多謝我。究竟係咩事呢？上星期你係咪喺對面嗰間琴房練琴啊？係啊，你又知嘅？我好快咁答佢，因為我每一次彩排都會 book 嗰一間房。可能講出嚟你會覺得好奇怪，其實嗰日我喺你嘅琴室出面，咁啱你又冇鎖門，道門打開咗少少。真係㗎？嗰日我都唔知原來出邊有人，但係點解你要多謝我呢？其實嗰時呢，我一時諗唔開，本來想由3樓跳落去。你講真㗎？做咩事啊？點解要咁諗唔開啊？我聽到 Anna 咁樣講，竟然要諗唔開要跳樓，我內心非常之震驚。我同咗一個男人拍拖，後尾先知道做咗第三者，仲俾佢搞大咗個肚。爸爸媽媽知道咗之後好嬲，差啲唔想認我呢一個女，唔俾我返屋企。對唔住啊，我唔知道你發生過咁多事。我諗翻起今朝 Anna 只係同一個細路女一齊，又唔見佢老公出現，可能係單親媽媽。嗰日我本身心情已經好差，嗰個人嘅老婆突然走嚟演藝，喺大庭廣眾鬧我，仲對我指指點點。我為咗避開佢，走咗上3樓。當時我覺得自己好冇用，好絕望，喺3樓望住地下大堂，好想了結自己。於是爬上欄邊花槽坐低咗，準備跳落去，一了百了，唔使再獻世。你千祈唔好咁做啊，唔好咁傻啊！你咁樣，你家姐同你屋企人都會好傷心噶。親者痛，仇者快。就喺我想跳落去嗰一剎那，聽到有人彈傅佩嘉嗰首絕。係啊，我 warm up 嘅時候通常都會彈呢首歌。嗰一刻，我成個人俾琴聲吸引住，好想聽埋先跳落去。當絕彈完嘅時候，我企咗起身，本來想踏前一步準備跳嘅時候，我最鍾意嘅巴哈 C 大調前奏曲又再喺琴房傳到我嘅耳邊。我擰轉頭一望，發現原來一直喺琴房彈琴嘅人係你。嗰一刻我諗起好多嘢，覺得好感動，大喊咗出嚟。之後我同事經過，見到我咁樣，就即刻扶返我落嚟，陪我去休息室。不過無論點都好啦，真係好多謝你，打消咗我跳落去嘅念頭。而且你嘅琴聲一直咁多年都係一樣，令到我好感動，係我心靈嘅避難所。我其實都係隨便彈下嘅咋，同埋你以後千祈唔好咁傻啊！有咩事都可以揾你家姐或者揾我傾噶，冇咩事解決唔到噶。係啦，你有冇時間一齊食餐飯？冇啊，我之後都冇嘢做，本身都諗住一個人食飯啫嘛。當時香港仲有限聚令，出入餐廳都要用安心出行。於是我哋兩個人嘟咗個 QR code 量咗體溫，然後就坐喺一間餐廳嘅正中間。當時嗰間西餐廳真係好冷清，成間餐廳得我哋一台客，感覺呢餐晚餐就好似為我哋而設咁樣。唔知點解同 Anna 食飯嘅時候，
同佢傾偈，佢俾我一種好熟悉嘅感覺。傾下傾下，由疫情講到佢喺演藝教書，再傾到 classical music 同埋電影配樂，甚至講返以前讀書時候嘅點點回憶。突然之間，佢話有啲嘢想同我講。係啦，你伸個頭過嚟講個秘密俾你知啊，不過你唔好講出去喎。秘密？當年家姐一直都拉唔好小提琴，媽媽叫我代佢去考試。除咗兩堂係家姐同你夾之外，其實之後都係我同你夾噶。啊？你講真㗎？仲有啊，當年你咪有一晚嚟西貢揾家姐嘅，其實嗰日我係去咗做替工。啊？Oh my god！嗰日家姐朝早好唔開心，又有啲唔舒服。原本諗住下晝提早收工返屋企休息，但係咖啡又好忙，我又咁啱喺西貢幫學生補完習，順便諗住睇下家姐有冇事。店長見到我就求我幫手，不過最搞笑嘅係我平時綁頭髮條髮帶斷咗，髮型變到同家姐一模一樣。店長同其他同事都一時適應唔到，叫錯咗我做家姐。咁點解你嗰日唔一早同我講，你家姐一早走咗啊？本來我想講噶，但係見你長途跋涉特登嚟揾家姐，我唔好意思講，同埋費事你失望，所以唯有扮住家姐陪你傾偈先咯。咁仲有冇邊次係扮你家姐噶？你自己再估下啦。不過我可以講多樣嘢你知，就係我有試過扮家姐去大學聽你彈琴。而家諗返起嗰日喺西貢同我咁好傾嘅人，原來一直都係 Anna。之後我送佢返屋企，喺佢座大廈門口臨別嘅時候，佢就同我講：我知你好鍾意我家姐，加油啊！你努力啲就可以感動到佢噶啦。為漸漸過得好，抬頭尋覓着意數，加進分母，漸漸讓你氣息，來年能期待月老，因此同伴上路，在終日留戀下去是個警號。其實感到處漫舞，就由幸運旅途。太重要的那會太過易撇清，敏銳神經充斥着舊時動靜，清早放低每晚想你，便確認身處於宿命，跌入記憶，發覺到處被掩飾，也需擺脫對你肯定，全部歸零。下一位應該有和應。喺呢一刻，我有種好無奈嘅感覺。我喺度諗，其實我自己究竟鍾意嘅係邊個啊？究竟係 Anna 定係 Maria？好亂啊！我真係。唔通一直以嚟我鍾意嘅 Maria 就係 Anna 扮嘅？時間終於都到凌晨12點，我帶住呢種混亂嘅情緒返返嚟現代。當我重新打開雙眼嘅時候，我以為我會好似以前咁樣返返去屋企，但係今次竟然返返去今日嘅下晝。我而家係揸緊車去教堂，準備出席 Maria 同我表哥嘅婚禮。當我泊好車落車嘅時候，我見到一個着住淺藍色外套、紅色恤衫、黑色西褲嘅男人企咗喺側邊。我望一望，咦？天使大哥，天使，點解你喺度嘅？呢個係我特別送俾你嘅禮物，答謝你幫我做完任務。哦，其實個任務好簡單啫，你都冇必要特登多謝我啊。反而我要多謝你就真，因為今次我返咗去過去，了解咗更多關於 Anna 嘅嘢。老實講，你彈琴真係好好聽，但要感動到一個人，始終都要令聽嘅人產生共鳴。呢件事，就算你點樣改變過去，都改變唔到。係啊，我諗我而家終於都明啦。好啦，弟兄，我係時候要走啦。
麻煩你陣間將條頸鏈掛返喺小祭壇前嘅十字架度。冇問題啊，不過多口講句啊，天使大哥，你今日個造型好似有啲靚喎，淺藍色外套配紅色恤衫，咩玩法啊？我又唔覺喎，似紅日一樣咁 sharp，幾襯今日。天使好 charm 咁講完呢句說話之後，就消失咗啦。而我嘅褲袋就出現咗今朝嗰條鎖匙型鏈嘴嘅頸鏈。然之後我就 repeat 翻今朝喺教堂入邊嘅 rundown，又再一次望住着住婚紗嘅 Maria 行入教堂。不過唔知點解今次我覺得佢冇以前咁靚，冇咗嗰種難以忘懷嘅感覺，亦都冇咗嗰種唔忿氣嘅感覺。反而我而家會重點留意同埋望住企喺側邊嘅 Anna， 我心裏邊有一種以前從來都冇嘅感覺。呢種感覺好難形容，亦都好奇怪。我一直咁望住 Anna， 不知不覺時間就好快咁過去。在場嘅司儀同我講，輪到我上台去致謝啦。我突然間有感而發。大家好啊，我係 Alton， 我係 George 嘅表弟，亦都係 Maria 識咗好多年嘅好朋友。今日我好高興可以見證到我最仰慕嘅表哥 George 同我識咗咁多年嘅好朋友 Maria 結婚。眼見佢哋兩個人攜手進入新嘅階段，我真係好開心。我同 Maria 雖然識咗大概10幾年啦，我曾經都有諗過好唔好追阿 Maria 嘅。不過最後我都冇咁做啦，因為我怕我輸俾表哥啊嘛。當然啦，我只係講笑。其實我同 Maria 係好朋友嚟嘅，亦都只會係好朋友。我哋係唔會做到伴侶噶。點解？伴侶係命中注定，就好似 George 同 Maria 咁。佢哋兩個第一次見面，其實我都喺度啊。我覺得佢哋係上天安排嘅緣分。佢哋嘅默契係渾然天成。點解我咁講？因為佢哋兩個第一次見面就已經係好似老相好咁樣，雞都唔斷，傾偈傾得好投入。而我呢個所謂嘅老相識，只係喺側邊旁觀，完全插唔到嘴，係一個局外人啊！曾經有一個人令我明白到命中注定究竟係乜嘢感覺。嗰種感覺係冇時間約束，完全冇委屈嘅，係完全隨心。即使你唔覺意為佢做咗一件好普通嘅事，佢都會感動。呢啲就係命中注定。相反，如果唔係命中注定嘅，就算你精心為佢做咗好多嘢，得到全世界嘅讚賞同埋感動，你都係唔會感動到佢嘅。好啦，其實我講咗咁多嘢，只係想帶出一個訊息。就係我可以好肯定咁講 ，George 同 Maria 係命中注定嘅一對。希望大家可以祝福呢一對新人永結同心，白頭到老。多謝。跟住我就返落台，諗住執返啲攝影架撐，為今晚嘅晚宴做準備啦。突然之間，我聽到我身後邊有一把聲叫住我。今次我一聽呢把聲就知道係 Anna， 但係我依然扮晒驚喜咁，擰轉頭望住佢。Elton John， 你跌咗嘢啊？跌咗嘢？我明知道係一條頸鏈，但係我扮作唔知情。Katharina， 你幫叔叔執返條頸鏈啦。Katharina 妹妹，條頸鏈唔係我噶。你可唔可以幫我掛返喺前面個十字架上邊啊？ Anna 個女好得意啊！我摸一摸佢個頭，然後佢就好乖咁樣拎住條頸鏈行去十字架嗰個方向。喂 Anna， 呢個咁可愛嘅小朋友係你個女啊？原來已經咁大個，之前見你仲馱住佢噶。係啊，上次見面已經係疫情嗰陣時，都好耐冇見啦。近排點啊？有女朋友未啊？都係咁啦，暫時單身咯。啊，使唔使我介紹女仔俾你識？我有好多靚女朋友都單身，雖然冇我家姐咁靚。唔使客氣啦。
着前方，發覺到處極曾色，正好等我探索肯定，難受先不回應，相信黑暗會逆轉性。過兩日你得唔得閒啊？回望心情，不如我哋食餐飯，傾下偈，順便聚下舊啊！可以啊。